之前都講話，可能喺劍橋只係得個5%、6%嘅回報啦，但係而家咧都係講緊有雙位數字啦，所以今集咧真係值得咁樣細心去研究一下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Pure Living。嗱，劍橋咧都係我同阿 Jason 咁樣，即係個土生土長嘅地方啦，同埋我哋公司都係 base 喺呢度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對劍橋咧就一定有一個情意結喺度啦。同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地方。即係如果你話諗住投資英國物業喎，咁始終咧都有呢個劍橋大學咁樣撐腰啦。咁就係因為咁咧。正就係佢會帶嚟好多一啲商機啊，同埋咧都會產生好多可能好多人想喺呢度創業啊，例如一啲 new startup 啦，或者係科研啊咁，所以咧都有好多人外來人走到嚟劍橋咁樣去居住啦，咁變相咧佢都會即係 support 到即係呢一區嘅即係租務嘅需求咁喎。咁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介紹過一啲劍橋嘅物業投資啦。咁但係咧，回報可能嗰陣時相當冇咁高嘅，因為始終樓價咁樣即係比較貴啊嘛。咁但係趁而家樓市冇咁熾熱咧，同埋都冇咁多人同你去爭嘅。其實如果你細心啲咁樣去揾咧，都揾到一啲即係相當可觀嘅物業係值得去咁樣去投資喎。咁即係之前都講話，可能喺劍橋只係得個5%、6%嘅回報啦，但係而家咧都係講緊有雙位數字啦，所以今集咧真係值得咁樣細心去研究一下啦。嗱，今集咧我就揾咗兩個物業啦，同大家講下啦。咁呢兩個物業咧，其實都有啲唔同，即係唔同嘅地方就係第一就係佢嘅地區唔同啦，第二咧就係佢出租模式同埋即係你需要做啲乜嘢咧，都係完全係唔一樣嘅。但係兩個嚟講咧，都有佢嘅好處壞處，咁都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啦。好啦，咁樣我哋第一個物業咧就係講緊呢一間啦。咁呢一個咧，佢就會係喺呢個 Thursday Street 啦 ，Thursday Street 就係喺我哋公司附近嘅。咁我哋都有做開一啲租務管理啊喺呢邊。咁你見佢裝修咧，我估本身都係可能一個出租物業嚟嘅。咁佢呢個有咩特別之處要我去介紹咧？嗱，見到佢而家側邊呢排嘅fencing 啦，其實全部咧都係可以咧，佢係已經申請咗攞咗 planning， 可以喺草地呢邊咧做一個2層高嘅 extension 啦，同埋後邊咧都可以加建一個1層高咁樣嘅喎。咁所以變咗咧，即係你而家睇翻佢呢張圖啦。咁其實佢可以變咗係一個更加大嘅空間，係可以咧就變成呢個地下佢側邊加建就有一間睡房同埋一個另外加多個浴室啦。咁樓上咧就變咗係一個套房咁樣噶啦，有個 ensuite， 咁另外再加咗一間房咁樣啦。咁個 kitchen 呢一度咧都加大咗好多，咁之後可以直情係成個 kitchen island 咁樣擺落去，咁都係一個好高檔嘅 HMO 咁樣出租，亦都可以噶啦。咁俾下大家睇下，其實個位置喺邊啦。咁其實依個物業啦都係喺 CB1 嘅。咁我轉過去呢邊。咁其實嗱，我哋公司喺依度啦。咁其實行過去都係10分鐘以內嘅啫。咁都係有一間Anglia Ruskin University 嘅校舍咧，都係喺即係步行距離以內嘅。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可以睇翻
佢呢個 bird's eye view 啦。咁你見到就應該係呢一個位，咁隔離呢片草地咧就會係被加建㗎啦，同埋呢度咧就會有一個1層高喺後方咁樣加建嘅。咁睇翻一啲數字啦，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可觀嘅。咁你睇到即係佢買入價525，咁其實你首期只係俾130零萬，再加4萬幾嘅4萬幾英鎊嘅 stamp duty 啦。咁你總投資咧其實都大約係260千磅左右嘅啫。但係咧，你每個月收翻嚟嘅租金咧，扣除所有開支咧，都有2500幾磅一年，即係話3萬磅。所以你個投資回報咧，都係達到咁樣差唔多11.5% 嘅。嗱，大家睇完唔知覺得點呢？即係呢個物業咧，其實我自己係幾中意嘅。第一，我好清楚佢嗰個位置啦，即係知道嗰個租務需求咁樣絕對喺度啦。因為其實我哋每一日咧都收到好多查詢咧，即係話究竟有冇房出租啊咁樣或者係成間屋咁樣。咁呢個你改裝變成5房6房咧都可以嘅。咁視乎你自己咁樣需要啦。咁同埋佢已經係攞咗 planning 喺度，所以咧都係一個幾穩陣嘅投資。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可能個成本比較貴啊，咁不妨咧就睇下下一個啦。因為下一個咧本身已經係一個6房嘅 HMO， 咁大家睇一睇先。嗱，呢個6房 HMO 咧就係位於咧喺 CB4區嘅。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可能見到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咧係已經係出售嘅，咁但係我哋即係之前係做呢個資料搜集啦，咁佢仲有應該係啱咁賣出。咁見到咧裏邊嘅質素咧，講真就真係麻麻地，都需要一啲時間同埋錢咁樣去做下裝修咁樣。但係咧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唔需要一啲即係你話去加建啊改建，佢已經係間好晒，同埋佢本身咧都係以 HMO 嘅形式咁樣出租。咁佢之前咧就係每間房係650磅左右咁樣出租啦。咁係成日都係即係冇乜呢個空租期嘅。咁所以即係相當好啦，同埋即係知道咧呢一度嗰個需求係喺度嘅。咁我哋睇翻其實佢個位置喺邊啦。佢就喺呢個 CB4 嘅。咁如果大家認識 CB4 咧，其實佢嗰個位咧都係一個係遠離咗呢個市中心少少。嗱，市中心喺呢度啦，佢間屋喺呢度。其實佢係按住呢條 Milton Road 咁樣出翻去，即係劍橋市中心咧。如果你話踩單車10分鐘以內，咁就算你話有巴士。有 Park and Ride， 咁所以咧都係好方便。咁甚至乎如果天氣好咧，行路咧都可以行到去嘅。咁至於即係講下一啲數字啦。咁因為佢嗰個樓價相對較低嘅，咁都唔需要話即係擺太多錢落去啦。咁但係咧，即係嗰個裝修費嗰度啊，咁大家就可以諗下想點樣去整啊。咁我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估計啦。即係如果你話做翻一個新嘅廚房啊，2個新嘅浴室啊，鋪地氈油同埋買下啲新家私咧，大約係3萬英鎊嘅。咁所以你總投資額咧係大約係216000英鎊咁嘅。咁但係裝修完咧嗰個租金咧就可以上調到每間房750磅啦。按照而家嗰個租務嘅需求啦，咁扣除所有嘢，其實你每個月收翻嚟嘅 net 咧就大約係2480磅，一年咧就啱差少少咧就有3萬英鎊。所以你嗰個回報咧，租金回報都有13.75%嘅。咁唔知大家睇完又覺得點呢？因為其實呢啲數字即係一間有
13點幾啦，另外一間有差唔多11.5啦，其實都係一個相當高嘅回報啊！咁其實大家都可以諗下，究竟值唔值得咁樣去投資啦？咁當然投資都會涉及一啲風險啊，咁樣都係好似你話裝修費啊，或者係起樓加建啊，依啲咧都可能會有一啲未知之數，可能會平啲，可能會貴啲，咁所以咧自己可以衡量翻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記住俾個 like， 我哋有任何問題可以喺下邊嗰度留言或者直接 WhatsApp 我哋啦。咁記住撳響個鐘仔，下次我哋出片你就會見到啦。Thank you，拜拜。